你聽唔聽到阿發先生佢講啲乜嘢啊？聽到喎，係話佢好攰，要返屋企充電喎。點解會咁樣講嘅呢？我唔知道啊。我屋企有一個要充電嘅玩具，嗰個係我嘅機械人啊。吓？乜嘢話？你認為阿發先生係一個？我唔知道啊。佢講嘢有啲特別啊，而且佢仲有啲生硬，我覺得佢有啲似我嘅機械人啊。我哋應唔應該講俾其他人聽啊？唔好，我哋最好保守呢個秘密啊。保守乜嘢秘密啊？啱啱邊個講嘅嘢啊？呢度啊，我係棵雜草啊。你要保守咩秘密啊？你係一棵識講嘢嘅雜草啊！我係會講嘢嘅雜草啊。你係會講嘢嘅蘿蔔。你嘅意思係嚟啦，話俾我聽，你哋有啲咩秘密要保守啦？嗰啲係關於阿發先生嘅事，但係我哋唔可以再講多啲俾你聽。聽住啦，細路，你爸爸媽媽冇教你要同人分享嘅咩？有，但係咁就要同我分享啦。我係阿柏嘅好朋友嚟噶。阿發，阿發啊，我咁問係因為我關心啊。今日我哋知道咗有關阿發先生嘅事啊。係咩事啊？咁嘅，我哋認為阿發先生佢係啦，係一個機械人啊。唔係啊嘛？佢望落嚟好自然噶喎，咁係一個一流嘅機械人啊！你唔會講俾其他人聽個可係咪呀？我唔似你哋啊，我有根噶，我邊度都去唔到嘅，所有秘密都會留喺呢度噶啦。